個動作早已預告，再也活不出變數。明明就有一個命途沒法逃，與你沒法天老地老，當我自己的劫數。拍過合照想要尋回尋不到，怎去逆轉這結果？黑暗之中發現自己一個沉重的擁抱過，重逢竟不像認識我。發現每一張臉似靈光一現，明明維持着都可斷線，失去是愛的宣言，連線索都不見，你逐漸地走遠，注定來生相見，我就當聽癲，跌跌碰碰索到自己的碎片，來去總是緣。你知唔知搞女人搞到俾人哋影咗相啊？而家人哋攞張相嚟到去勒索啊！點解佢要呃我做啲咁嘅嘢，仲要俾人影埋相？個女人做埋啲咁醜嘅嘢，而家連相都有埋，唔通仲要你公諸於世寫出嚟？我懷疑卓太嘅死唔係意外，佢係自殺。摧毀玫瑰就好似摧毀自己咁。志成，當你收到呢封信嘅時候，好可能我已經唔喺你身邊陪住你。係卓太寫嘅喎。呢封唔似情書，好似係佢寫嘅遺書。好抱歉喺我哋嘅關係入面，有件事我一直瞞住你。唔敢開口同你講，希望你明白啊！我咁做都因為太在乎你，唔想令到你難受。但我覺得我唔應該咁自私，所以決定向你坦白。喺20年前，你去咗外國本攻讀，冇幾耐之後，你就話俾我聽你患咗重病，你要睇醫生。但係之後你就根本冇錢交學費，我又唔想你輟學喎，於是把心一橫，問咗大耳窿借一筆錢。但我有啲咩可以做抵押啊？唯有咪出賣自己身體咯。後嚟好彩，俾我遇到個好人，佢每次俾完錢我之後，都唔使我服侍佢，淨係叫我同佢傾下偈。我講晒個故仔俾佢聽，佢不單止冇睇唔起我，仲當我係佢嘅朋友。佢真係好慘，你知唔知？有一次我病咗，佢仲好照顧我，甚至乎幫我寫信俾你添。喺冇幾耐之後，佢就上嚟叫我唔好再做。喺嗰陣時，我先知道，原來佢係一個差人。嗰兩日呢度放蛇，你唔好再做啦。如果唔係俾你男朋友知道，你點算啊？我都冇錢贖身，怕佢知道唔會放過我㗎。攞條鏈去贖身啦！唔得，咁貴重。叫你攞啊，攞啦！多謝啊！我成副身家喺晒度噶啦。真係多謝你啊！多謝。跟住我就去咗美國揾你，同你結埋婚。之後你嘅事業就一帆風順。後嚟我哋翻咗嚟香港，我一路都想揾翻我哋嘅恩人大可哥嘅，我仲贖翻當日當咗條鏈，想還翻俾佢，但可惜我一路都揾佢唔到。能夠成為卓太，係我一生人最幸福嘅事。但係原來幸福都會有用完嘅一日。我哋嘅司機李強，原來就係當年雞頭嘅手下，佢就用我以前做妓女嘅相，不斷嚟勒索我。我曾經鼓起勇氣，想將成件事好坦白咁同你講，但係同時，你就話俾我聽，你獲頒紫荊勳章。我感受到你嗰一刻好興奮，我就知道名譽對於你嚟講係好重要。跟住，我就再冇勇氣同你講，我真係唔想將我自己污糟邋遢嘅過去影響到你嘅名聲。事到如今，我相信解決辦法只得一個。再見啦，志成。我最後一次見佢，
佢就喺玫瑰園度寫緊嘢，估唔到就係寫緊呢封遺書。佢摧毀啲玫瑰，好似摧毀自己咁。我估佢寫呢封信嘅時候，一定好辛苦。以前我見到阿玲唔開心嘅時候，我會以為係物質上面滿足唔到佢，所以我會更加努力去賺多啲錢，去爭取多啲名利翻嚟。但係估唔到，咁樣反而令佢誤會咗，以為我係一位貪錢貪名利嘅丈夫。其實佢根本唔了解，喺呢個世界上邊，除咗佢之外，仲有啲咩對我重要？如果表嫂佢一早講出嚟嘅，表哥你一定會原諒佢嘅。佢冇做錯，錯嘅係我啫。喺佢最需要我同佢一齊面對困難嘅時候，反而我唔喺佢身邊。估唔到卓生同卓太嘅一個誤會會造成咁大嘅悲劇。喂，俾啲反應啊喂！有陣時有啲小問題，如果唔即時解決，大家互相猜度，就好似雪球咁樣越滾越大。呢句説話好似應該同自己講喎。咩意思啊？睇你個樣咁輕鬆，你明嘅。只要你爸爸同卓太冇嘢，仲係一個大好人添。有啲嘢唔使講出口嘅，心裏明白咪算咯。媽，條手鏈？呢一條鏈係阿爸當年送俾你㗎，佢只不過係幫人渡過難關，所以送咗俾人。阿媽，你信我，喺張相入邊，阿爸冇做過啲乜嘢，佢只不過係放蛇咋。你真係傻啊！點解當時唔同我講嘅？所以阿爸寫喺妓女張床上面，一定有其他原因嘅。如果佢仲未死，我真係想問清楚佢當時咩事。哎呀，咩事啊？我跌咗啲嘢，我要去執翻。你去邊啊？好快翻啊！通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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！老豆啊，點樣先至可以叫棵樹快啲生好啲啊？好易啫，你施多啲肥咧，棵樹咧就好快最高噶啦。我日日都有同你施肥噶，仲日日幫佢淋水同埋傾偈，但係佢好似唔係好理我咁喎。你日日同佢傾偈，你係咪用人話同佢傾偈啊？係啊。唉，梗係唔得啦！樹邊係識聽人話啫，樹你應該用樹話同佢傾噶嘛。樹話？嗯。咁即係咩意思啊？呢係摩斯密碼嚟嘅，即係話你好嗎？教我啊，教我啊！好啊，嗱，我話俾你聽啊，摩斯密碼咧唔係淨係可以打棵樹度噶，嚇打落人度都得噶。哎呀！哎呀！哎呀！老豆！哎呀！喂，重唔重啊？唉，都搬咗咁耐，你先問，你唔好出年先問。我嗰盒仲重嘅，信唔信啊？你嗰啲金條。姑娘，我個仔跌穿咗頭啊！請問急症室喺邊度啊？淨係嗰邊就係㗎啦。我唔該晒。唔使驚，唔使驚，有爸爸喺度。你唔好喺度傻笑啦！我就話知道你諗起你阿爸，所以開心。人哋唔知道你喺度做咩㗎嘛。唔該。呢
幾日咧，我突然之間有衝動，好想叫佢一聲阿爸。佢咧喺上面聽到你咁樣講，一定好開心。點解？快啲行啦，仲有好多貨要搬嘅。唔好咁啦，我唔想㗎，我唔知道話俾我聽 Fans 佢會自殺㗎。喂，你想唔想第日知道你自己會發生啲咩事啊？我諗睇下點啦。如果好似子輝個病人咁，知道自己個結局係一個悲劇，我諗好多人都會選擇唔知好過啦。喂，大可啊！頭先你俾個電話我啊？係啊，想話俾你聽，個單勒索案破咗，同埋想同佢講聲對唔住。做咩無端端同我講對唔住啊？原來當年你喺雞竇嗰度出現係為咗做嘢，我誤會咗你。你知啊？喂，我做臥底呢啲，你千祈唔好同人講啊，好機密㗎。你唔記得咗我係20年後嘅人咩？喂，今日成日打電話俾你都冇人聽嘅，你又去咗放蛇？唔係，同個仔去睇波樹啫嘛。啊，個衰仔鬼咁聰明，我教佢啲波斯文化咧，一教佢就識嘅喎。我想整蠱佢啦，點知？你係咪扭傷咗條腰骨啊？你仲有冇痛啊？我今日整親條腰，你點會知㗎？我已經叫我仔唔好話俾人聽㗎咯喎。你係邊個？你係咪我仔？係咪20年後何天光？咩啊？你到底係咪我仔啊？乜嘢啊？對唔住啊，我唔係你個仔啊！喂，我講真㗎，我真係唔係你個仔啊！你真係唔係我仔？咁你點知我今日整親條腰骨㗎？咁做我哋警察呢一行，跌打扭傷成日有㗎啦，而且你都成幾廿歲啦，扭傷條腰骨有幾出奇啊？咁啊係，唔好意思，我哋咁好傾。如果你係我仔就好啦。喂，有嘢做我唔同佢傾住啦，係咁啦，拜拜。拜拜。對唔住阿爸，我唔係唔想認你，但係你叫我點同你講，你已經唔喺度。珊啊，嚟緊。呢兩對鞋好啱你㗎，係啊，你睇下。好啊。靚唔靚啊？呢對 OK 啊，呢對咧。嗱，仲有呢個顏色。哦。呢對好靚啊！喂，Morning Sir。嚇？你覺得點啊？幾好啊！做咩今日皺晒眉頭咁嘅？冇啊。係咪有啲咩事啊？睇下我會幫到你啊！一個人如果知道自己就嚟要死，係咪都好難接受嘅事實㗎？我就情願唔知啦。呢個問題你問過好多次㗎咯喎，你唔係咩啊？我冇咩。唔一定係個朋友有事啦。算啦，我唔知點同佢講。咁咩都唔好講啦。你朋友係邊種 cancer？ 係咪食得煙多咧？我唔知佢點解會搞成咁㗎。咩你咁㗎？知啲唔知啲，你要搞清楚先至可以幫到人㗎嘛。冇錯，我要搞清楚。我都話乜都唔知咯，你扯啦扯啦。唔係咧，當時有嗎？你點會上嚟㗎？你又喺度嘅，我想上嚟搞清楚啲嘢啫嘛。我都係想搞清楚你想搞清楚嘅嘢，點知俾人趕。阿 Sir 問你嘢，唔該合作啲啊。阿 Sir， 唔係我唔肯合作啊，嗰個差佬死咗咁多年啦，我要講嘅都20年前講晒啦。你帶案發間房度睇下先啦。唉，好啦好啦，你話睇下睇下。我以為你唔會面對呢件事，我估唔到你會上嚟。唉，過嚟啊！其實都20年啦，唔好話呢層樓啊，就算喺樓下行過啊，都運路行。
不過香文話齋，有陣時有啲嘢唔可以逃避，要面對先去解決問題。果然有道理喎，心理專家。就係呢度啊！當年嗰個差佬就喺呢度死㗎啦。聽講話咧就係中咗馬場風，呢啲啊連中到好多㗎啦。你親眼睇到嘅咩？當日睇住佢攬住條女入嚟，咁啊面紅紅，好似飲咗好多酒，拍咗院啊咁，親眼睇住入嚟房嘅。行啦。驗屍報告講，佢身上冇咩傷痕，只係頭部撞瘀咗。根據當時妓女嘅口供，話佢頭上嘅傷痕係撞傷嘅，真正致命嘅都係服食過量興奮劑。梗係啦，拍咁多院，正所謂有咁耐風流，有咁耐折墮啊嘛。算啦，我哋都唔好查啦，件事都係咁。啊，係啦，個妓女仲喺咪喺度？你講個阿鳳啊？佢又發達啦，嗰個衰女已經唔係成身債嘅。啊，唔知點解喎？個差佬死咗唔夠一個禮拜，有人幫佢還晒債喎，仲去咗英國遊世界添喎。個咩人嚟㗎？幫佢還債嗰啲係佢屋企人。佢冇咩屋企人嘅，有都避咗㗎啦。聽講話撳到水魚喎。好啊，唔該你喎，喂，冇問題。翻嚟香港飲茶。拜。飲啖茶先。唔該乜？點啊？英國師兄嗰邊有冇個妓女消息啊？邊有咁快啊？放心啦，媽，我同佢好熟㗎，佢一有消息會即刻通知我。但係奇怪，個妓女點解突然間咁多錢還債咧？你阿爸死喺佢床上邊，應該冇咁吉利㗎嘛，應該冇男人喺呢個時候包佢㗎。其實都唔需要話咁快離開香港啊！阿爸死咗唔夠嗰個禮拜，佢又嗱嗱聲走去英國，走得咁急，一定有問題。如果個妓女真係有問題，佢嘅口供全部都係大話，咁阿爸嘅死就一定有內情。可能佢當時唔係去滾，又或者去查案，會唔會係做臥底？但係死咗之後，有冇人通知我哋咧？呢個機會好微。阿爸張相，話時話，可能我哋真係誤會咗你阿爸。其實大可份人好老實，又緊張屋企，但我一直都唔明點解佢會咁樣做。阿媽，你係咪好掛住阿爸？掛唔掛都好啦，佢都去咗咁耐啦。大可，你有靈有性，最緊要保佑我同個仔，幫你查出真相，還你一個清白。好啦，唔好玩啦。老豆啊，我第時做醫生好啊，定係做差人好啊？誒，幫你問下啦。細可啊，係啊，大可。我幫咗你好多樣嘢嘅啦，而家你幫翻我一樣嘢得唔得先？咩事啊？我想你幫我查下天光仔第日大咗做咩啫？你做咩查佢啊？作文咯，寫我的志願喎，問我做醫生好定還是做差人好啊？喂，唔該你啊。喂，佢而家喺邊啊？佢做緊咩啊？佢有冇你咁叻仔嘅？全港咁多人，你就咁俾個名我點去揾啊？呃鬼食豆腐咩？差人要查一個人用乜意思得㗎？喂，話時話，我應該未退休㗎喎。04年我應該仲當緊差。你有冇聽過我名啊？都話冇咯。你又係中意聽呢隻歌㗎？
係啊。我老婆又係中意聽呢隻歌嘅，日聽夜聽，聽到佢點都花晒。係咩？咁啱啊！呢碟又係喺呢度跳線嘅，係咩？冇理由咁啱嘅喎！你到底係邊個啊？你上次係咪呃我啊？你真係唔係天光仔？係，我知你想揾仔。啊咁啦，我盡人事幫你揾啊。喂，唔得閒啊，係咁先啦，拜拜。再係咁落去，我瞞得幾耐啫喎？喂，好玩啊！點解有先打？就呢度喳喳聲啊！除咗我屋企隻碟係咁樣樣喳喳聲，冇理由有第二隻一樣係咁樣樣嘅喎。咁人有相似咪有相同都得啩？唔係咧，咁啱又係姓何，又知我咁多嘢，又知我傷咗條腰骨，又知我送條鏈俾我老婆，又對我咁好，又係親人先會10成10係天光仔。如果唔係10成10都10成9噶啦。咁佢點解又唔認你啊？有乜理由啫？可能佢有苦衷咧。老豆，你係咁樣開槍特登捉定光銀行大賊㗎？哎呀，唔係跪喺度㗎，一揸住個把好有型咁，砰招砰招砰招咁樣樣。老豆你好叻啊！我大個咗都要好似你咁樣砰砰啲唔係砰砰咧，都話砰招砰招砰招咁咯。老豆係模範差人，我要頒個英勇勳章俾你。哦 ，thank you sir。真係好鬼大鑊！哇，做咩濕晒？哎呀，唔好啦，幫我沖涼啦，沖涼啦！唉，喂，沖完涼要換衫啊，知唔知啊？知啦。呢公仔啊！細個咁仰慕我，大咗冇理由唔認我我諗到啦，佢梗係嬲你呃佢啊！我你諗下，頭先你幾勁啊！bang 咩捉頂個銀行大賊喎？你有冇先？你連賊仔都未捉過啊，老友！呢個細個就話聽你點啫，嗰個咁大個嘅佢真係睬你都傻啦，係咪先？喺個電話度聽嗰啲語氣咧，都知道佢認真好警察嚟㗎啦。所以佢要求老豆特別高㗎。咁可能我真係做得唔夠好，所以佢又唔認我咯。老友講真啊，第日你衰完嗰陣，唔好忘記我做媽 Q 啊，爸爸，我靠晒你。你佢死啦，爸爸仲媽 Q！我而家要做翻個好警察啦，我驚佢成世唔肯認我咋。得啦，我得一粒仔啊！如果真係唔認我，我好慘。劉姑娘、李姑娘、高小姐，今日嚟做義工派書啊？係啊，今日負責呢一層啊。哦，你陣間見啦。好啊。呢間房嘅病人睇唔睇書㗎？裡面嘅人已經昏迷咗20年㗎啦，咁耐以嚟都冇人嚟睇佢。裡面嘅卡咧都係我哋啲姑娘送俾佢嘅啫。許生，我係何天光督察，我想問你啲嘢。許生，許文彪，你知唔知許生啊叫你啊？阿許生，你知唔知邊個推你落樓？醫生嚟做咩？當年佢喺高處墮下，導致到腦部積血，加上佢昏迷咗20年，記憶系統出現問題，一啲都唔出奇。咁佢咪真係失憶？醫生佢幾時會記得翻嘢啊？呢層好難講，
唉，20年前嘅 case 已經難搞㗎啦，而家仲咁添。所以你估做差人咁容易啊？做咗20年都仲係咁出色嘅，更加唔容易。好似我咁，想當年。做咩？做啊！去個跳樓現場睇下有咩新嘅發現。你食有實。做唔走？我覺得佢好可憐啊，昏迷咗20年，而家仲失憶添。我想陪多佢一陣啊。嗱，你識咗佢咧，頂多都係1個鐘頭零41分鐘。我知啊。OK。陳樓幾年前拆咗咯喎。嗰度變咗公園㗎啦。唔知啊，問第二個啦。Morning Sir， 其實許文彪20年前意外墮樓㗎，即係其實冇乜可疑㗎啦。你睇下樓都拆咗咯，即係冇料到㗎咯噃，冇料到可以收工啦。我哋主要嚟唔係揾棟大廈，問下附近嘅老街坊睇下有冇人識得許文彪。Yes sir。Yes sir。呢個姑爺彪啊，佢反灰我都認得佢啊，時時喺度蝦霸霸㗎。咁知唔知邊個推佢落樓㗎？點知啊？佢咁多仇家，個個都想佢死㗎啦。唔該晒。睇嚟呢個許文彪都唔幫好人喎。姑爺彪，我認得，以前成日呃女人㗎。聽講佢同阿喪坤有仇嘅，喪坤都想做低佢㗎。喪坤啲資料冇提過呢個名嘅，失咗蹤好耐咯，唔係我都唔敢講啦。唔該晒，唔該晒。唉，死嘅死，散嘅散，連樓都拆埋，要揾翻20年前嘅線索，真係好似我呢啲咁有經驗嘅警員都好為難啊！所以嗰隻歌詞講得啱㗎，每當變幻時，便知時光去。喂，揾我有事啊？哦，見你咁耐冇俾電話我，咪得閒打個電話俾你咯。點啊？最近冇 case 做咩？啊，有嘢做，即刻出聲叫我做喎。唔使啦。使咪客氣啫？你當我好似你下屬咁咪得？你講到咧，我實駁到盡。邊有人呃人俾佢做嘢咁折墮啫？你講啦，唉，我好使好用啊！你用到我盡得噶啦。喂，我而家查緊一單20年前嘅墮樓案，不過可惜啊，層樓已經拆咗。你拆咗啫，我哋而家未拆噶嘛。喂，有咩要我幫手？你可唔可以幫我做一個掟人嘅測試？掟人測試？咩新科技嚟㗎？現場唐樓天台。你要用方法將個假人搬上去，然後抌佢落街，再睇下佢墮樓嘅位置同報告文唔吻合，咁就知道究竟佢係意外跌落街，定係話俾人哋有心推落街。冇問題。記住，許文彪有87磅，個假人要7個87磅嘅圓，咁樣抌落街先夠準確。都冇問題。喂，好心你啊，唔好聽你未來天方仔講啦。咩掟人測試？我哋做咗咁耐差人都未試過嘅。你俾阿頭知道揸你型㗎！唔好理我啦，因為我上到嗰陣時，你睇下同我疏散啲人群佢啊！呢度啊，冇呢喎！我天真係想考驗我。你唔係真係諗住抬住個87磅嗰根人行上去係嘛？當運動啫，對我都好啊！喂，你小心啲啊！你啱整親腰骨㗎咋？睇底啫，使唔使搏啊？到咗天台未？到咗。你冇事啊嘛？唉，冇嘢。上多2層都得。個假人嘅磅數要相同，位置要準確，爭少少都唔得㗎。放心啦，我已經聽你講去做㗎啦，半分都冇差。Action！ 哦。喂，個位置唔啱喎。咁你就用唔同
啲力度，再試多幾次啦。再試，仲嚟？喂，你唔好同佢癲啦！喂，我同佢講，有咩問題啊？多事啦。啊，冇事冇事。我而家再試。黐線！喂！哎呀，喂，哎呀，做咩？小心啲啊嘛！我條腰，哎呀，我話你啦，你之前扭親㗎啦。冇事冇事，小事嚟啫。啊，我幫你攞啦。唔使，我唔可以再呃我仔。佢都睇你唔到，你驚咩啫？佢雖然睇唔到，但係我知佢感覺到嘅。啊，你唔好理我，你同我睇住。真係你唔癲我都癲啊！服你咯！咁科學嘅？哇！你掟咁多次啊，鐵人都係散啦！我話你啊，點啊？點樣推落嚟都唔啱位喎。唔通佢真係自己跌落樓嘅？我睇到怕係啦。我最細力推嗰幾次咧，都爭成5、6尺咁多。哇！咩事啊？哦，冇嘢。對面有人掟水袋落嚟啊，又冇影響到佢。隔離樓掟中你？你而家咪正正企喺許文彪墮樓嘅位置啊？係啊，正都冇咁正。你而家就喺呢一個位置留一個記號俾我，得唔得？得唔得？得。啊，你叫到一定得。點得啊？慢啲啊！喂，你哋唔好阻住炒，我哋要開工鋪路啊！喂，手足過嚟開工啊！鋪路。我留低記號嗰個位咧，就係頭部位置。點啊？揾到我留低俾你嘅記號未啊？未啊！你留個咩記號俾我啫？又唔講。揾下，你一見到你就明㗎啦。Thank you, sir。點啊？揾到未啊？個牌仔咧，我仔頒俾我嗰個英雄勳章啊！點啫？揾到未啊？係個牌仔嚟㗎嘛，都幾明顯啊！牌仔，你真係唔認得？認得啲咩啊？喂，總之唔該晒你。咁咪唔使客氣，拜拜。出到英雄勳章㗎啦，都唔肯認我，估唔到戴咗咁硬頸。對唔住阿爸，我真係唔可以認你嘅。哇，阿頭你好勁啊！咁都俾你估到許文彪係喺隔離樓俾人推落嚟嘅。阿頭啲推理就真係叻，不過啲畫工啊真係差咁啲啦。10年人事都幾翻身喎，20年都畫得翻。阿頭，你肯唔肯定㗎？非常肯定。攞 Sir， 係。呢個勳章你細個攞嚟玩㗎，唔見咗好耐嘅喎，點樣揾翻嘅？唔話你知。江姐啊，計唔計算到許文彪喺邊層都跌落嚟？從高處墮下物體嘅計算方式，主要係落地嘅1/2重力加速度，再乘以時間嘅平方。安姐，你知道計數最差嘅，可唔可以簡單啲咧？即係話係喺5樓被推落樓嘅，非常簡單。你哋上5樓 double check 多一次。Yes sir。Bingo， 原來真係可以計得咁準㗎。即刻帶許文彪嚟呢度，睇下可唔可以刺激翻佢諗翻呢啲嘢。 Yes sir。表叔，誒高小姐，
你嚟探下許生啊？係啊，啱啱探完兒童病房啲小朋友，咪過嚟睇下標叔今日點咯。好多啊！佢隻腳開始有啲力㗎啦，遲啲做埋物理治療咧，行路應該冇問題。咁佢咪康復得好快？係啊，你傾下先啦。唔該。唔知點解每次見到你咧，我都有種特別親切嘅感覺。可能因為我令到你醒翻咧。係標叔，你醒嗰陣時咧，有冇聽我唱首歌啊？唱歌？係啊，首兒歌啊，我媽成日都唱俾我聽㗎。咧，你個鏈嘴都有呢首歌㗎。標叔，你做咩喊啊？我每次見親 BB， 我嘅心都有一種特別嘅感覺。你聽到我唱歌嗰陣時，都係有流眼淚㗎喎。表姐，有間 case 有新進展啊！摩連 Sir 話想帶許文彪去一個地方，希望可以刺激佢記翻以前嘅嘢。你睇下喺呢一間屋度會記到啲乜嘢？呢一間屋就係當年俾人推落樓嘅現場。你試下諗下，記唔記到啲乜嘢啊？諗下周圍望下啦嚇，記下。唔好逼佢啦，佢啱先至醒翻冇幾耐，唔可以受刺激㗎。你唔明㗎啦，佢唔受刺激啊，成世都係咁嘅樣㗎啦。阿彪哥都想知道究竟邊個衰人捧佢落街嘛？阿彪哥嚇嚇。咁你就諗清楚啲。係咪諗到啲嘢？諗到啲咩啊？嚇？俾翻個女，俾翻個女喎！墮樓昏迷20年，唔見咗個女，失憶，每人20秒。阿曉，你講先。我就深思熟慮咗好耐㗎啦。嗱，姑爺彪係黑道中人啦，佢一定俾人尋仇，推佢落樓，搶埋佢個女，最後點咧？分碎20年。仲有5秒，有冇？我有冇得升啊？你保得住份工都偷笑啦，咁表面。威風，到你。我份人啊比較感性少少，我想從呢一個倫理嘅角度去探討下姑爺彪同個女嘅關係。姑爺係一份 job 嚟嘅啫，唔代表佢唔愛佢個女喎。正如啊，殺人嘅大魔頭咧，都可以係一個慈父嚟㗎。你壓足20秒都未到題，先講嘢。墮樓、昏迷、失憶，唔見咗個女。即係得，等我嚟幫你。嗱，姑爺彪點會無啦啦過咗隔離等樓度跌落街咧？會唔會係搶佢個女嗰個，推佢落樓嗰個，都係嗰個單位嘅住客咧？呢個推論都未必係冇可能。讚你 good 啊！咁喺84年嘅住宅單位有冇查到係咩租客20年咁耐喎，業主轉咗幾多手都唔知啦。喪坤係姑爺彪最大嘅仇家，知唔知喪坤而家喺邊？江湖傳聞84年一次大屠殺之後咧，喪坤咧就銷聲匿跡，可能俾人斬開一嚿嚿，唔知撞咗喺邊㗎啦。84年大屠殺係幾月幾日？呢個我記得啦，好易記嘅啫。6發6月8號。6月8，今日係6月7。喂？做咩咁耐唔俾電話我啊？點啊？姑爺彪單墮樓案查成點啊？仲未搞掂啊？查緊啊！有嘢棘住啊！講嚟聽下，有咩要我幫嘅，即管講喎。你可唔可以幫我揾佢對面5樓 C 座住戶嘅資料俾我？得，冇問題啊！我盡快同你炒啊！喂，有咩要我做嘅咧？唔該你一次過講晒出嚟啊！你識唔識喪坤啊？喪坤唔識喎，不過我同佢好熟，自細喺屋村大嘅，啊睇住佢壞添。點啊？衰仔又做咗啲咩衰嘢啊？我懷疑佢同墮樓嘅 case 有關，你見到佢幫我索下佢。好，冇問題啊！過嚟我幫佢炒出嚟。過2日佢可能唔喺度，因為過2日會有黑幫大屍殺，佢可能會俾人斬死。真嘅？咁我即刻同你炒佢出嚟問清楚佢。你小心啲啊，唔好唔搏喎。放心啦，我會㗎啦。喂，你都係啊！而家夜晚咧，周不時翻風㗎，你着多件衫啊！
知㗎啦，唔該晒，拜拜。好，拜拜。董醫生，老闆啊。喂，何哥，喂，你知唔知啊？佢叫我小心啲，唔好咁搏啊！咁即係點啊？即係點啊？即係開始咧，代表關心我，唔再憎我咯。人哋窒你兩句，你開心成咁啊！咁人哋第日叫你老豆，你好飛㗎啦噃。係啊係啊。點啊？我條數你話今日還㗎喎。坤哥，寬限多2日啦。耶！寬你條命啊！你點我啊？你當我喪坤流㗎嚇？喂，當我啲差人冇到啊？喪坤，我分分鐘可以鎖你翻去告你恐嚇㗎。咁耐唔見，我老婆琴晚先講起你。係，琴晚我發夢都聽到啊。爭佢幾多錢啊？幾皮嘢啫，唔係大哥 Sir 幫你還下。大哥，救命！嗱，而家條數我幫佢孭，但係你以後唔好借錢俾佢。你大海 Sir 肯孭條數嘅，你話點咪點啦。細路，醒定啲啦。啱住啊！上星期姑爺標單墮樓 case 你知嘅，係咪你做啊？喂，何 Sir，你咪砌我生招喎！關你事最好啦。我勸你唔好搞咁多嘢。仲有啊，記住聽日醒醒定定，好似俾人劈死啊！聽日嘅事你都知，嚇鬼啊！係喎，喂，聽日嘅嘢你都知，你個未來仔話你聽嘅咧。其實你唔使話俾佢聽啊，由佢俾人劈死咁咪好咯，係嘛？你老老實實講，你仲爭幾多條街數？有辦法，你揾你個未來仔整條孖 Q 俾我，咁咪得啦，係嘛？唔使你辛苦，等我嚟。喂，俾翻個電話我啊！一陣仔以為我咁爛都乜分都冇晒啊！喂，講嘢啊！查實你為個仔乜嘢都做晒㗎啦，咩假人測試，咩個白賊王嘅行上行落，我話幫你孭一陣啫，你又話咁樣會呃佢啊，唔好啊！你睇下你而家條腰啊，伸都伸唔直啦！我話你啊，查實佢想謀殺個老豆嗰陣啊！好啦喎，你唔好講我仔壞話啊！唔係啊嘛，我都唔知道為乜嘅。為乜？就係為佢叫我一聲老豆啊！佢叫咗你老豆，你會飛咩？你都係人哋老豆嚟㗎。如果你個仔唔認你，你會點啊？佢好孝順，我未試過。而家我試緊啊！食唔安坐唔安，心揦住揦住。你話兩父子始終不離嘅，有個仔唔肯認我，我仲慘過俾人切咗肺肉出嚟。